唔係各位朋友咁樣，我介紹一樣嘢，不過我就已經好為遲咗嘅。不過呢，點樣開始我自我介紹先？我就係悠悠青，咁等陣。咁今日介紹啲咩咧？今日就介紹等陣。就係呢盒嘢啦，你哋應該知道呢盒係咩嚟噶啦，就係即橡筋嘅。咁你話我呢啲叉仔咧，即係呢啲叉呢啲咧，我就有4個，咁就俾大家睇啦。咁啊，1個、2個、3個、4個啦。咁我就織咗一半，你哋如果度嘅手腕咧，我係咁度噶啦，咁度都係差不多，仲爭啲就差唔多就織完，所以就頭先就開始咗一半。費事我織咁耐，因為如果下面咧，係有時咧唔知係唔係影片多得滯咧，就會自己自動，即係點解？即係點講咧？就係自動熄咗即係同你卡咗嗰條片，你想講嗰一半都冇嘅，所以而家就介紹啦。咁我就中間整咗就有我哋學校嘅啦，勤儉中信就喺呢一度啫，勤儉中信。跟住我上面係黑色嘅，所以就俾你哋睇。不過咧就係畫咗好耐啦，所以你覺得點解呢個好似變咗好多色，但係呢個就冇變色嘅？不過相差好遠，我都唔知點答你哋，所以我就唔知同你哋講咩啦。不過我開緊我箱咯，不過就唔明點解咧，我一開箱就有呢啲嘢喺度，所以就拍咗條片先。咁而家諗一諗，我要擺咩色先？咪先啊！一選透明色啦，透明嘅。看一下吧，因為電視機前觀眾朋友都想看，不是這個。等一下，我們看看現在陣容裏面有華晨宇、張麗妍、李榮浩、曹玄彬、江榮、關喆、金志文，非常厲害。在第一季當中，陳明杰演唱的歌曲，他有幫忙編曲。我什麼都不說了。咁我就而家度啦，應該你哋應該仲爭唔記得啦，有得海啦。總之就係咁樣啦。呢一條尾啊，我諗住整俾呢一個做嘅頭髮，不過咧時間又差唔多，又要講時間差唔多，又講拜拜，因為時間嘅關係啦。因為你知啦，YouTube 嗰啲嘢咧，成日都話咩廿幾上唔到去嘅，
所以就真係好麻煩。想同你講係介紹落呢啲嘢咧，都係冇噶啦，死心吧啦，同你哋講，唔知叫你安裝啲乜嘢㗎。不過咧，我成日睇 YouTube 有啲人咧就拍到22.幾喎，我心諗話點解人哋拍得多過我哋就拍得唔多嘅咧？所以我就覺得佢哋唔公平過我哋，所以我想話鬧 YouTube 嗰個公司，不如搞咗廿幾分鐘都可以拍片，我就覺得好咯。即係我嘅意見啦，不過唔知你哋大家啲即係訂閱我啲朋友咧，唔知你哋中唔中意我咁嘅諗法啊？你睇我好快積嘅。我好似第一次先戴眼鏡先拍嘅。睇下先，差唔多。我仲有啲就搞掂啦。欢迎大家来到《我是歌手》竞演现场。有网友发起了一个叫鸡仔讲普通话的话题，上线了一天就已经有1000多万人想教我普通话，他们都是厉害的老师，是不是？厉害在长沙话，这个怎么说？怎么说？按卓，你好，安卓啊！我安卓啊！咁今日就係介紹到嚟呢度啦。咁你哋訂閱悠悠圈同埋訂閱我啲朋友，記住呢我條嘢名呢subscribe啦。咁就算你哋訂閱3個嘅 Best TM Tile 同埋 Yoyo 就呢3種都係要訂閱佢哋頻道。第一個頻道咧訂閱即係佢咧就係 TM 啦，由訂閱完就訂 Yoyo。咁另外咧就訂埋 Best 即係3個，所以今日就係介紹咁。係咁，拜拜，寶寶。